尺價都係800蚊頭左右嘅啫。SkyTrain Station 行路5分鐘就可以去到，單位咧亦都做咗全新嘅裝修。我哋做嘅 staging 咧非常有格調，呢啲專業嘅嘢都係留翻俾專業嘅人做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阿 Mike 啊！相信大家如果留意開 Richmond 嘅 Caxton SkyTrain Station 嘅話咧，都知道啦，附近通常都係一啲新嘅樓嚟嘅。咁新嘅樓當然好啦，但係佢哋尺價咧通常都會比較貴啦，可能講緊1100蚊、1200蚊一尺咁上下嘅。咁如果大家係想用一個尺價比較平啲嘅價錢去買到一個 SkyTrain Station 行路5分鐘就可以去到嘅話咧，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可能適合你啦。因為我哋今日嘅全新掛牌 listing 咧，尺價都係800蚊頭左右嘅啫。咁仲要係一個大嘅兩房超級開揚嘅景色。咁大家都睇到啦，就係我哋呢一間屋係做咗 staging 嘅，咁所以陣間亦都會請阿嘉出嚟咧，就講解一下佢嘅理念同埋呢一間屋嘅特色嘅。咁我呢一個 listing 咧，咁佢嘅位置咧就係喺 Caxton 行路5分鐘就去到啦，亦都可以去到咧 Yohan 呢一個嘅大嘅購物中心啦。咁裏面咧會有 T&T Supermarket 啦、Food Court 啊等等嘅，而附近咧亦都有 Union Square 嘅，咁就俗稱咧糖尿病廣場啊。點解？因為咧有好多嘅珍珠奶茶店啊，同埋咧亦都會有好多嘅餐館啦、出名嘅餐館啦、銀行啊、牙醫啊、診所等等，亦都係一應俱全嘅。咁我哋今日呢棟樓咧，嗰個地址就係3111 Corvette Way 嘅。咁呢棟樓係一棟石屎 building， 個名叫做 Wall Centre。我哋呢棟樓咧，亦都係去機場咧非常之快。有興趣買嘅客人或者租客咧，都會係喺機場翻工噶啦，或者咧係成日都要飛嚟飛去嘅人士就特別啱啦。雖然我哋近機場，但係我哋呢度嘅隔音亦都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歡迎嚟到我哋呢個 unit 係1504單位啦。咁我哋係一個2房2廁嘅單位嚟嘅，實用面積嘅有880尺啊。而我最喜歡咧呢一個 unit 就係佢嗰個戶型非常之開揚，同埋好多窗全部都係落地玻璃啊嚇。咁所以咧成個感覺咧就係好光猛啦，同埋好舒服嘅。同埋我好喜歡咧就係佢嗰個客廳同飯廳係分明嘅，仲要係咧打橫咁去。咁所以我哋呢度咧都有好多嘅採光嘅。而我哋呢個單位咧，亦都做咗全新嘅裝修，全屋嘅地板咧都翻新換過晒，係一隻米灰色嘅顏色啦。咁所以咧顯得間屋咧更加光猛咧同埋開揚嘅。再加埋咧油晒所有嘅油啦，同埋換晒嗰啲燈嘅，咁所以係成個感覺係煥然一新嘅。咁第二點我喜歡嘅咧就係因為我哋始終都喺15樓嘅關係啦，咁所以我哋呢度咧係比較開揚啲嘅。雖則始終都會望到對面嘅樓，但係咧因為我哋高層嘅關係咧係望得比較遠啲啦，咁我亦都會睇到一啲空中花園等等嘅。咁如果你係低層嘅話咧，可能就真係未必有咁開揚嘅景色啦。好啦，我哋睇一睇個廚房先啦。咁我哋呢個廚房係一個 U 型嘅廚房啦 ，countertop 同埋個地板嘅顏色咧，我覺得咧係襯得恰到好處嘅。同埋我喜歡咧就係佢一個 U 型廚房啦，比較好用啊，多收納嘅空間不特止啦，呢度亦都好闊下㗎。可能係太太喺度煮緊飯，咁啊先生咧喺度洗碗，咁啊兩個人咧都 fit 到嘅嚇。咁啊加埋咧就係佢哋嘅appliances 啦，都係用翻不鏽鋼 appliances 啦，牌子會用呢個 GE General Electric 啦。咁呢個雪櫃咧就係30寸嘅雪櫃啦。然後我哋呢一個嘅 range 咧就亦都係30寸嘅5爐頭明火煮食嘅。講一講啲收納空間啊嚇，上面咧有好幾個 upper cabinet 嘅櫃啦。咁呢兩邊咧亦都有一啲空間俾你擺下。可能你啲公仔麵啊，可能俾我就會擺下啲公仔麵，跟住之後呢度咧又有啲細嘅櫃桶啦，側邊呢度咧亦都有一個空間，同埋我留意到咧佢上邊亦都會有一個大嘅空間俾大家擺嘢，咁我覺得收納空間方面咧係好足夠嘅。Countertop 另外一邊咧亦都有一個凹咗落去嘅位，可以俾你擺 bar store 咁，或者你覺得唔需要嘅話咧，其實呢度咧已經足夠有一個 dining area 咧俾你做一個用餐區噶啦。另外一個 feature 位我好喜歡咧，就係呢兩間房咧都有好開揚嘅景觀，都有兩邊嘅窗啊。睇呢間房先，呢間房咧兩邊落地玻璃啦，同埋佢嘅景觀都非常之開揚。我仲可以睇到東邊嘅 Metro Town， 天氣好嘅時候咧仲可以睇到雪山添。我覺得咧，我哋呢一個嘅業主都好有誠意嘅，除咗換咗地板之外咧，佢喺一啲收納嘅空間咧都做咗一啲嘅
功夫落去嘅，包括咧係呢一間房嘅衣櫃啦，咁佢亦都做咗一啲收納空間啦。你睇到呢度可以放鞋啦，呢度可以放好多唔同嘅嘢，呔啊、衫啊、褲啊。咁跟住呢邊咧，亦都有啲櫃嘅，咁所以咧係真係誠意滿滿啊！嚟到側邊呢間房啊，亦都係有兩邊嘅窗啦，咁所以睇到嘅景咧都係好開揚嘅。咁而家放咗咧係一張 Queen Size 床啦，咁側邊仲有空位啦，可以放兩個嘅 Nightstand 添。同埋咧成間屋咧，因為可能油咗新嘅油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咧好似一間新屋咁樣嘅。同埋佢哋呢一啲嘅櫃咧都油晒，仲做咗一啲 organizer 咧去俾你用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睇下兩間洗手間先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嘅套廁啦嚇。咁我覺得咧一樣嘢就係佢係 keep 得好唔錯嘅。咁同埋我哋亦都見到咧，在翻新嘅過程亦都擠翻嗰啲嘅 caulking 位嘅。咁所以呢啲係白色嘅。而呢一個咧就係客廁啦，兩間廁所咧都係用 bathtub 嘅。咁佢所有嘅門同埋框咧都油過晒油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 stackable 嘅洗衣乾衣機。咁側邊呢一度咧就係佢嘅一個嘅 wardrobe 位。除咗嗰邊門口位咧有呢一個 wardrobe 之外咧，後面呢度咧都有一個 linen closet 嘅，就可以俾你擺下啲被啊，或者你啲毛巾啊等等嘅。嗱，咁我哋間屋咧就睇完啦。咁除咗佢呢一個戶型設計做得好好之外，採光好好之外，大家留唔留意到一樣嘢咧？就係我哋做嘅 staging 咧，非常有格調。但係我淨係知道格調啫，究竟係邊一種風格咧？就要請阿嘉嘉出嚟咧，同我哋講一講啦。咁今次咧就好開心可以幫屋主做呢個 staging 啦。今次我就用咗種現代加輕奢嘅 style， 即係 soft luxury 啦，就用一種灰色、黑色同埋米色系咧去搭配嘅。咦，咁我又想問下啦，上一次我記得你係用啲淺嘅顏色嘅，咁今次點解你會用一啲深色同埋淺色做搭配咧？咁我今次咧就見到屋主啦，就換咗一隻米白色嘅地板，用翻米白色就會有少少撞色嘅，咁所以咧就想用翻啲深色咧去營造一種對比嘅感覺。咁咧主人房咧今次咧就都係用一個灰色嘅一個搭配啦，就想 match 翻個廳嘅感覺嘅。床單咧就配翻一種粉粉地紫嘅顏色，就好 match 呢個灰色嘅床頭咯。所以咧，如果你搭配床嘅時候咧，你要揀 cushion 嘅時候咧，你一定要揀翻同色系嘅，但有少少淺色啦，或者係唔同嘅深淺度嘅顏色去搭配咧，就會令個成個感覺好和諧啦。同埋咧掛畫一樣係嘅，你可以睇到呢幅掛畫啦，就都會有呢個顏色喺入邊嘅，即係咧就會配埋灰色啦，就配呢個床頭啦，跟住呢個粉粉地色就配呢個嘅床罩啦，跟住黑色就配翻個燈啊，同埋呢個 side table 嘅。唔講都唔覺，只係我哋呢行外人睇咧，我就覺得咧，淨係莫名其妙地覺得好和諧好靚，但係原來係咁講究，咁所以有搭配過嘅。係啊，所以真係呢啲專業嘅嘢都係留翻俾專業嘅人做啊。呢個廚房呢邊咧就有一個 up 位嘅，咁呢個 up 位咧一開始我都諗咗一陣要點樣去擺，咁後尾咧就俾我諗到咧，其實就可以咧掛一個鏡喺度啦。咁平時出門口之前咧就可以喺度補妝啦，跟住之後咧，譬如話如果你翻屋企買餸好重啊、好攰啊，咁你就可以喺度坐下休息一下，跟住之後咧再開始擺你啲餸喺雪櫃。係喎，係啦，啱啱翻屋企放低咧，肯定係好多一抽二撚喺度嘅。係啦，你放喺度，咁你如果你走到去嗰度咧，就自然唔記得咗㗎啦。佢就叮叮咁你坐喺度，唞下先，諗一諗，我啲嘢點擺？我啲米就放喺嗰度嚇，我啲嘢飲就點樣放，咁樣都係一個幾好嘅方法。冇錯，有兩個，所以有兩個嘅用途。一個就係出門口之前，一個就係翻嚟之後。冇錯，呢個嘅叫做拒絕拖延症嘅一個方法啊！唔錯唔錯，俾啲掌聲。咁今集咧，我哋同大家睇我個新 listing 啦，同埋睇嘉嘉嘅 staging 咧，咁介紹到差唔多啦。咁大家咧睇緊呢條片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啱啱掛咗牌，我哋開始咗有嘉嘉可以幫手做呢個嘅 staging 之後咧，好多客人啦，包括係業主啦，或者係我哋買咗樓嘅客人咧，都嚟揾我哋幫手。咁除咗係佢嘅新 listing 掛，即係佢哋掛牌呢個 listing 揾阿嘉嘉去做 staging 之外啦，亦都有啲客人咧就係佢哋買咗間屋啦，哎呀就係唔知道應該點樣擺家私好喎，就
揾阿嘉嘉嚟幫手。咁呢樣嘢我都係覺得我自己都好驕傲啊！即係作為嘉嘉嘅老公嚟講，睇到哇佢嘅才華真係有好多人賞識，有好多人中意欣賞，好多晚即係講緊見到佢好多晚咧都即係做到好夜。我瞓咗覺，跟住之後Kira 就喊啦，因為媽咪唔喺側邊啦，原來嘉嘉就喺嗰間書房度喺度埋頭苦幹喺度做緊設計。咁我就知道你又做到2點幾啦咁樣。因為有時候做設計一開始做就會唔記得咗時間，即係就會係咁做，跟住之後就係咯，做到阿 Kira 喊我先行翻入去同佢瞓。咁記得中意我哋頻道旅遊就要邊啊 CLSS ？CLSS 啊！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